hey，大家好，正話如果你有睇我3座天台20樓 Girl 嗰條片咧，而家帶你過嚟睇5座尾單邊19樓 A， 即係低一層鳳凰層。哇！呢件真係黃金珍珠啊！最後珍藏。咁入到嚟7、8尺，你會見到咧，一開門咧，後面已經有個門呢個門關位咧，可以擺到好長嘅，可以擺鞋櫃啊，一路咁樣做上去。咁啊〜成個位俾你可以我哋擺嘢，成個轉彎位。咁入到嚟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就係個廳啦，係啦。咁已經可以客飯廳分明㗎啦。OK。咁啊19樓鳳凰層啦，上面一層就係頂樓啦。咁我哋去19樓。咁呢件真係筍，3房2廁梗住。OK。咁啊，廚房啦。廚房就升級咗啦，你用埋 Mila 嘅露頭啦。OK， 跟住就會係西門子嘅雪櫃啦。OK， 洗衣機啦。OK， 8公斤洗5公斤乾。蒸焗爐。廚房個 view 都好靚啊！哇！廚房櫃呢度咧，你見到嗰條抽氣線頭咧喺上面嚟，上咗上面嘅，就呢邊個位就冇嘥到。咁呢度有個煤氣標掣 ，OK， 電標掣就喺呢邊。哦，都一樣有個零食櫃，係啦，好開心嘅。廚房緊廚，咁啊開心啦！即係你有窗，咁又唔使油煙。OK， 好大廈。OK， 好實用，好家庭式單位。咁啊3房2廁，咁啊客廁就喺呢度。咁就唔使同客人 share， 你自己主人房有自己一個嘅。OK， 咁都有浴室寶喺度嘅落星台。咁啊好闊落啦！有啲人成日問我入到去閂唔到門，呢個問題就唔會發生啦，係咪？驚呢度已經閂咗門啦，係咪？仲有好多位嘅隻門呢個位。OK， 咁呢度有一級仔可以擺嘢，好細心。洗手間 OK， 要擺嘢，係啦，熱水爐仔、插頭、梳頭。OK，very good。咁啊，參觀完個廁所啦，咁佢門咧係有少少縫喺度，但係咧其實就冇通嘅。OK， 係封密嘅。OK， 咁就左邊第一間房。咁同正話你如果睇20樓嗰個房，呢個都係差唔多。OK， 咁海河山嘅窗係半腰上嘅。OK， 兩邊都係咁啦。咁佢出邊有個工作台啦，即係冷氣機2部分體擺咗喺出邊。咁跟住就主人房，跟住入嚟就係主人套廁，有主人套廁就有窗嘅。OK， 都好開揚啊。OK， 好開心，哇，好高啊，19樓。OK， 浴室、浴缸，咁嗰邊就係企缸，呢邊就係浴缸。OK， 咁就可以擺嘢啦。OK， 呢度掛毛巾啦。咁啊，主人房都有個露台嘅，咁如果業主食煙啊，可以走出去啦。OK， 都闊落嘅，可以掛張台喺膊頭嗰度，跟住就2張凳食早餐都仲得嘅呢個位。咁 L 邊啊，單邊嚟嘅呢個位，哇！呢件真係冇得輸。咁呢度有埋衣櫃位，咁正話 G 咧，你見到呢個牆身入嚟咧，呢條路咧入嚟呢度係冇凹入去嘅，咁呢度做咗個衣櫃位俾你嘅。咁你成個衣櫃位可以喺呢一度咁樣上到頂，係有個衣櫃位俾你。咁變咗床頭嗰2個插刀位都俾埋你啦。咁張床咁樣對埋去3邊落 ，OK， 可以想像到間房可以點做啦。咁樣3房2廁，足7、8尺緊住鳳凰層。咁你會覺得呢口價要幾多咧？
不妨 PM 我話你知 ，like 我哋條片啦 ，subscribe。咁如果3房你唔啱，你可以睇翻我上一條片2房20樓天台，咁啊送埋個天台層有個好處就係送埋個天台俾你。咁呢個就鳳凰層就實用用家，跟住3房。好多謝大家，有興趣就聯絡我啦，like 我條片 subscribe follow 啊，拜拜。